大家好，今日我哋嚟做呢個 ABRSM 2021年5級樂理嘅 A 卷，希望呢個解答可以幫到大家喺屋企自己學習下點樣每一題有個題解啦。第一 part rhythm 啦，節奏通常問嚟問去都係嗰啲嘅啫。最緊要個 basic principle 就係咩呢？將一個 time signature 變成一句完整句子係咁樣嘅。咁就係代表一個小節入邊有4個4分音符。OK， 咁就第一題開始睇啦。通常咧就會睇下樓下究竟係有用乜嘢單位先。呢度8分音符佔大多數啦，咁我哋就數8分音符啦。by the way 呢個都要認識下嘅，呢個係 short form 嚟嘅，就等於4個4分音符嘅啫。好啦，數下8分音符啦，1個啦，2個，3個。4個、5個，第6個喺度。如是者答案6個8分音符啦。B 又係睇下樓下有啲乜嘢數字啦。4喎，我哋今次數4分音符啦。4分音符佔大多數。呢度咧就佔1個4分音符。點解咧？2個32分音符個時值加埋一齊咧，就會等於1個16分音符啦。於是乎成嚿嘢咧就變咗4個16分音符。4個16分音符加埋咧，就會個時值咧就變咗1個4分音符啦。好，呢個唔使解釋啦，1個4分音符，呢個又係佔1個4分音符啦。3連音，我計過點樣數啦。睇翻個筆記記得啦。我哋呢3個加埋咧，又係1個4分音符。呢度第5個，答案54。1.1C， 就我哋望一望啦。哇，今次4、8、16乜嘢都有喎。點咧？我哋就數最細嗰個最方便。好啦，第一個16分音符呢度佔第2個，呢度佔第3個，呢度咧就佔4同埋5嘅，呢個佔第6個，呢度咧就佔7同埋8，呢度佔第9個。變咗9個16分音符啦。好，跟住我哋去到 1.2 啦。呢題考乜嘢咧？考 simple time 轉 compound time。我哋溫少少書啦。simple time 嘅意思咧，即係一拍咧通常可以俾2整除到嘅。compound time 咧就通常一拍可以俾3整除到嘅。當然有例外啦。想知邊啲例外咧？我哋睇翻我哋筆記記得噶啦。好，我哋做呢啲題目咧，最簡單嘅就係將每一拍畫翻佢出嚟先。呢個3、4啊嘛，我哋就分翻3拍先。逐拍去對咧，通常都唔會搞錯嘅。好，第一拍我哋睇下先。上邊呢個係3連音嚟喎，即係咩意思咧？一拍均等分成3份。我哋望一望啦，原來3個一模一樣，我哋唔使諗啦。好，第2拍開始諗下啦，都係3連音，但係第一個咧，我哋變咗咧一個嘅 quadrat 喎，後邊咧就變咗一個嘅8分音符。個比例咧，就要睇下咯。原來咧而家就呢度佔咗2個8分音符，呢度佔1個比例變咗2:1。我哋望一望第2拍，究竟邊個係有2:1嘅咯？呢個做到，呢個都做到。呢個啱啦。上邊嗰個點解唔啱咧？呢度咧其實咧第一個嘢咧係佔咗咧3個16分音符，而呢個最尾第4個咧就佔咗1個嘅。呢個比例咧就變咗3:1啦，咁就唔啱啦。好啦，然之後咧睇埋最尾一拍，2個8分音符嚟噶嘛，係均等分嚟嘅。好啦，我哋睇下下邊呢個邊度係啦。好明顯個答案就係呢個啦。點解咧？因為變咗 compound time 入邊嘅2連音，就係將一拍強行分成2個均等嘅拍子，就係咁樣啦。上邊呢個發生咩事咧？就係3、8，就變咗嗱，望清楚。呢度有2個嘅8分音符，而個 rest 係佔1個嘅，變咗2:1嘅比例，咁就唔啱啦。其實咧，中間呢個咧，其實連個 time signature 都寫錯嘅，一開始都唔使 consider 佢嘅，因為個原因咧3、8哇好明顯，咁你要加翻個小節線俾佢啦，係嘛？係啦，不過 anyway 係啦。好 1.3 啦，呢啲做下文字轉換題啫，你要背啲 terms 基本上都識嘅。dot minimum 就係2拍啦
dot 加一個點俾佢。咁個點係咩意思咧？就係個點咧就係前邊嘅音符時值嘅一半。咁所以呢個就係3拍啦。咁佢就問你啦，喺94啦，一個小節入邊有9個4分音符啊。咁我哋寫低先。好，咁就問你究竟有幾多個呢一嚿嘢咧？咁咪計下條數啊。呢個38係3拍嚟噶嘛。咁啊9除以3，咁啊其實正確答案就等於3。好啦，咁啊 B 嗰題啦，B 嗰題又係啦 quotient。咁我哋所謂嘅一拍啦，咁啊加個 double dot 俾2點佢。咁啊寫翻條 formula 出嚟先。點咧就永遠係前邊嗰樣嘢嘅一半嚟嘅，咁所以咧一半嘅一半咧就變咗16分音符啦。咁佢問你呢一嚿嘢咧，究竟有幾多個 semiquaver 咧？即係16分音符咧。好啦，咁你望一望啦，呢度1個啦，呢度又係佔咗2個啦，跟住咧咁啊最尾呢一拍咧就佔咗4個喎。咁我計一條數，1加2加4，1、2、3，7個啦 ，total 就明白啦。好1.4啦，咁啊1.4呢個就考咩咧？考 groupings 啦。咁啊以前舊年代咧考呢個實體嘅5級樂理嘅時候咧，咁其實咧 groupings 係使計分嘅，你寫錯一個咧都照求你嘅。咁啊而家冇咗呢樣嘢啦，咁啊全 online 咧，咁基本上都好難錯嘅。咁啊最主要係乜嘢咧？我哋唔可以將咧每一拍啲嘢咧寫得唔清唔楚，連咗去隔離嗰拍，呢樣嘢就係佢個重點啦。望一望個 time signature 44，我哋希望可以睇到4嚿分明嘅嘢嘅。咁啊，全部畫佢出嚟先啦，好唔好？睇下最尾 option 先。哇！一睇落去得3嚿嘅，點解係44嘅？點樣數咧？我哋望一望，第一拍喺度，第二拍喺度，跟住然之後第3拍喺度，第4拍喺度。哇！第一同埋第二黐住咗嘅，咁呢個就唔啱啦。中間呢個仲衰添，哇！睇下第一拍已經將呢嚿嘢黐住咗啦，第一拍都 fulfill 唔到個要求，咁啊更加唔啱啦。咁啊呢個正確答案，咁你好見到咧正確嘅答案咧就係好分明嘅，1、2、3、4齊晒嘅。如果你想將即係橫跨拍子嘅東西咧，其實寫落去嘅話咧，我哋要用呢一個打星星嘅地方嚟表示嘅，就係一個 tie note 嚟嘅。我哋唔可以將嗰啲嘢咧融成為一嚿嘅，即係唔可以強行將佢變成咗一個嘅一拍咁樣寫法嘅。1.5啦，咁啊都係一樣考你 groupings，咁啊12拍8，咁啊即係12個8分音符啦。咁我哋佢就問咧個 rest 啦，咁我哋不如就直接睇下個 rest 嗰度啦。第一個界翻開先啦，咁啊前邊3拍都 fulfill 咗啦。1、2、3，咁啊睇下第4個發生咩事啦。呢度1個8分音符，第2個8分音符，呢度有3、4個8分音符，點解？咁就個 groupings 咧都唔好講 groupings 添啦，佢嗰個12拍8咧多咗1個8分音符，咁所以就俾個交叉佢啦。好，第2個 bar 我哋睇下先啦。嗱，呢個12拍8記得嘅話咧就係 1 and 2 and 3 and 同埋4 and 啊嘛。1 and 個 and 分咗去第二嚿嘅，點解？咁呢個又唔啱啦。咁佢正確寫法咧，其實應該係咁樣嘅。跟住咧，你再俾一個 rest 佢，咁你第一拍咧，你先至叫做滿足咗呢個 one and 喺度嘅。咁所以呢個交叉。第3個 bar，咁又解翻開先啦。好嗱，啱見到呢個齊晒嘅，全部嘢都咁啊寫得好好啦呢個。咁要俾佢剔佢啦。就係咁啦，嚟到第2 part 啦，咁啊問你啲音嗰啲啫，咁啊都係送分題嚟嘅呢啲。咁我哋望一望啦，咁啊5級樂理啦，我哋其實係要學4個譜號嘅，高音譜號、低音譜號，跟住中音譜號同埋次中音譜號嘅。咁我哋會見到咧，其實咧呢個咧就已經係一個次中音譜號啦，咁即係所謂嘅 tenor clef 啦。好啦，咁啊最主要咧，我哋要學呢樣嘢咧，就一定要揾到共通點嚟嘅。咁我哋背一背嗰啲嘢啫。咁啊，見到呢一個咁嘅 clef 咧，永遠個尖尖指住嗰個音咧，就係我哋所謂嘅 middle C 嚟嘅。咁啊，簡單啲啦，數手指數翻上去啦，C、D、E、F、G、A。咁啊，呢個係一個 A 音嚟㗎啦。咁我哋就會揀呢個啦。
好，第二題啦，其實好簡單啦，呢個又係我哋先列咗隔離嗰啲音先啦。D double flat 喎，D double flat 係咩嚟嘅咧？先褪落去一啲 flat。如果你有彈鋼琴或者拉樂器嘅，咁我哋用翻個 concept 嚟諗咧，D 低兩個音喎，即係低兩個半度喎，咁就變咗其實係一個 C 嚟嘅。OK， 跟住咧呢個牽涉咗一個 concept 嘅 anharmonic equivalent 啊，即係咧同音異名啊，聽落去一模一樣，但係唔同嘅寫法。咁我哋就要將佢變成同一個 language 咧，即係例如 D flat 變成 C，再喺隔離揾翻呢個音，我哋先至會做到嘅。呢個係咩嚟嘅咧？呢個 A double sharp 喎，A double sharp 會變咗呢個 B 音啦。C sharp 啦，呢個就B sharp 其實會變咗咩咧？會變咗呢個 C 音嚟嘅。我哋望下啦，呢個 C 音對成呢個答案啦。好，跟住咧，我哋去到2.3啦。呢個就牽涉一個 concept 叫做 transposing instrument， 移調樂器啊。trumpet in B flat 其實點樣睇咧？即係簡單啲嚟講 in 乜嘢咧？就係我望到個 C 音咧，就要吹一個 B flat 出嚟嘅。我哋望下嗱，呢度見唔見到先？呢度見到個 C sharp 啦。變成呢個要移調落去啦。C 變成 B flat，我哋要 transpose， 其實佢俾埋你嘅，即係佢 transpose down a major second 啊，一個大二度啊。然之後咧，對翻落去下邊呢份譜啫。C sharp 降一個大二度咧係乜嘢咧？C 變 B flat 咧，C sharp 就要變 B 㗎啦，係嘛？呢個係咪 B 咧？呢個係 B，咁就啱啦。俾佢剔佢先。好，跟住然之後啦，我哋逐個咁對翻上去啦。呢個 B sharp， 平時睇 B sharp 嘅話，我哋要將佢移調落去 major second，係乜嘢咧？B sharp 移調落去一個先啦，B 音啦，再移調一個係 A sharp 嚟嘅，咁所以呢個都係啱嘅。繼續，呢個係一個 E 音移調一個 major second，絕對唔係 D sharp 啦，呢個係少咗一個 semiquaver，咪少咗一個semitone，佢應該係要 D 先啱嘅，咁所以呢個俾佢交叉佢啦。繼續呢個 F natural 咧要移調落去咧，又係啦，佢移少咗一個半度啊，咁就呢個咧又唔啱啦。佢應該要移成咩咧？應該係移成一個 D sharp 或者 E flat 先啱嘅。繼續呢個咧點樣睇咧？其實好多人都唔識，我哋望一望咧，其實最主要係睇個調，佢點樣移落去啫，睇佢幾多 sharp 係冇用嘅。1、2、3、4嘅 sharp，係咩調咧？唔好理佢大調小調啦，先當佢大調先啦。呢個係一個 E major E 大調嚟嘅。呢個咧兩個 sharp，係一個 D 大調嚟嘅。E 移去 D 係咪？咁就啱嘅，啱好一個 major second 嘅，就係咁樣睇啦。好，咁就去到2.4，又係送分題啦。有啲咩可以做咧？最主要佢考你唔同嘅 clef 點樣切換到嘅啫。我哋揾咗共通點出嚟係乜嘢咧？係啦，上個堂咧佢記得係 middle C 啊嘛，係嘛？我哋將 middle C 嘅位置寫翻晒出嚟先啦。好啦，紅色呢啲就係我哋嘅 middle C 啦。因為逐個對嘅啫，就係唔好嫌佢煩。A 同埋 C 係咪 same pitch 咧？係咪同一個音高咧 ？A 同埋 C， 你見到一個喺 middle C 上邊，一個喺 middle C 下邊，咁好明顯嘅答案係 fourth 啦。好，繼續啦。B 嗰題啦。A 係咪一個8度高過 B 咧？我哋睇下先啦。A 嗰個呢個 F sharp 嚟嘅，我哋係 F sharp 係 middle C 上邊嘅 F sharp。呢個咧都係 F sharp 嚟嘅，middle C 下邊嗰個 F sharp，就咧呢個咧我睇第一個音咧，佢就啱嘅，我哋逐個對翻晒佢啦。呢個 D 啦，呢個都係 D 啦，呢個係 F sharp 啦，呢個係 F sharp 啦，呢個係 B 啦，呢個都係 B 啊，跟住呢個係 A 啊，呢個係 A 嚟嘅。記住考試嘅時候小心啲，我哋2個鐘大把時間慢慢做。最緊要咧就係每一個音真係睇清楚晒佢，除非你好有信心。睇第一個已經決定佢係錯嘅，我哋可以否走晒佢。否則如果係 true 嘅話咧，我哋盡量都係小心啲嘅。我哋睇過呢個係一個 true 嚟嘅。好，B 啦，究竟係咪B 係咪一個
8度低個 C 咧，去對一對佢啦，又係。咁啊啲音啱先寫晒啦，我哋再呢度再寫多次 F sharp， 跟住然之後呢個 D，F sharp，A 呢個係一個係咪呢個 A 寫錯？呢個係一個 B， 跟住然之後呢個 A， 跟住咧我望一望啦，咁啊 B 嗰個咧就係 middle C 下邊嘅 F sharp，C 嗰個都係 middle C 下邊嘅 F sharp 喎，咁所以咧係唔啱嘅，佢哋係 same pitch 嚟嘅。嚟到我哋嘅第3 part 啦，呢個係關於 key and scales， 呢個就係調性與音階。咁我哋係啦，咁你記得喺個筆記度寫過啦，咁就記住啦。其實我哋認住個key 嘅樣咧好緊要嘅。flat 嘅調咧，你見即係有個 chart 俾你咧，嚟嚟去去咧，佢哋嘅表達形式都係咁樣嘅，即係點樣咧？係呢個 fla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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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咧係會咁樣嘅表示嘅。咁咧 sharp 係就同佢調轉。sharp 咧通常都係會咁樣寫嘅，咁咧係咩嚟嘅？呢個就會變咗一橫一橫咁樣嘅。OK， 咁咧呢兩個形狀非常重要，其實可以幫我哋篩走咗好多嘅錯誤嘅答案嘅。咁啊 let's say 好似第一題咁樣啦，見唔見到零零舍舍點解咁奇怪嘅？呢個話咁樣嘅，會其實應該要將呢個擺落嚟呢度嘅，咁樣先啱。咁我哋呢個就唔啱啦。仲有睇下呢個，話佢呢個位置都寫唔啱，應該咁樣噶嘛？我哋每一次係隔一格嘅啫嘛，點會係落咗去兩下啫？呢個又唔啱啦。睇埋中間呢度，話個形狀都不對啦，係咪先？呢個咁樣咁樣，第一個已經有2個 flat 啊嘛，應該呢個又唔啱啦。咁去到呢個正正常常，所以我哋會揀呢個啦。咁你話真係要解釋咧，咁啊 D flat major 咧，咁啊有5個 flat 啦，咁佢而家5個都齊晒啦，咁啊一個非常靚嘅形態。咁啊，但係記住咧，上邊呢個方法咧係有一個調係用唔到嘅，係乜嘢咧？係 F sharp major 嘅，係啦。咁有上堂嘅同學應該會記得咧，呢一個咧係零零舍舍我哋要背咧，喺4個譜號入邊咧係有其中一個譜號有唔同嘅表達方法嘅，嗰個係次中音譜號。咁啊，基本上其他都啱晒啦，咁就好。G sharp minor 啦，第二題我哋牽涉到一個嘅 idea 就係一個 relative major and minor 嘅關係啦。咁我哋考試2個鐘啊嘛，我哋慢慢做。首先要做啲咩咧？我哋畫個鋼琴出嚟先。咁咧，咁啊畫鋼琴好簡單啦。咁樣你隨便整呢啲咁嘅嘢。咁啊記住呢度有2個黑鍵啦，跟住呢度有3個黑鍵嘅，永遠都係2加3咁樣嘅。咁啊一定畫得切嘅。跟住咧中間呢個係 A 音啦，咁我哋俾多個佢。跟住呢個 B 音，跟住呢個係 C 音。OK，E，F 好啦，咁啊。首先要將佢 G sharp minor 變成翻一個大調，我哋睇得明嘅東西先啦。咁係乜嘢咧？嗱 G sharp 喺呢度，要計頭計尾數翻高佢4個半度，所以係1個、2個、3個、4個，其實佢係一個 B 大調嚟嘅。咁啊 B 大調嘅 key 咁好簡單啦，而家大家都知係5個 sharp 啦。咁啊要背翻嗰啲嘢出嚟啦。咁啊 F sharp、G sharp、C sharp、D sharp and then A sharp。我哋揾下邊一樣嘢齊晒先，呢個奇奇怪怪不對啦已經。A sharp 跟住咧呢個對不對咧？哇個形狀又係唔對啊！呢個形狀對啦，音都對晒啦，所以係呢個哇更加奇怪，真係咁簡單。好啦，咁啊去到3.3啦，呢個做啲乜嘢咧？就係叫揾個調，咁啊非常簡單嘅第一個 step 咧，永遠都係寫晒啲有 flat sharp 同埋嘅音出嚟先。第一個 E flat， 呢個 B flat， 呢個 A flat， 有3個 flat 嘅，諗唔諗到係咩？首先你要諗下呢3個 flat 係咪真係按住佢個 order 先？咁有背嘅同學好快會諗到啦，係啱嘅。咁我哋呢個係一個 E flat 大調嚟㗎啦。咁啊記得我哋望翻個筆記，係睇 sharp 嘅調同埋睇flat 嘅調咧，係會有唔同嘅方法去揾佢出嚟嘅，都唔使死背晒嘅。我哋會有個邏輯喺度嘅，我哋睇翻個筆記就會自然記得噶啦。繼續，咁我哋下一題呢個咧就會寫翻啲 sharp 出嚟先啦 ，F sharp、G sharp， 跟住嗱重複嗰啲 ignore 佢啦，除非佢有唔同嘅啫。呢個 D sharp 同埋 B sharp， 咁我哋望一望，哇呢個首先唔係係咪按住佢順序先？咁啊 C sharp 首先唔見咗先啦，但係 C sharp 呢個有冇出現過咧？冇嘅，咁所以我哋留白咗佢，咩都冇嚟嘅。最特別咧，其實咧
係我見到個 B sharp 啊。個 B sharp 咧其實係一個好後先出現嘅 sharp 嚟嘅。你會見翻望翻個筆記啦，其實 B sharp 咧係真係去到1、2、3、4、5、6、7有7個 sharp 佢先最尾會出嚟嘅。咁你諗下有啲咩可能性？點解個 B 零零舍舍會 sharp 咗落去咧？咁就係另一個 concept 啦，就係涉及到一個 minor 嘅地方咧。我哋有個 leading tone，leading tone 要高半度嘅。咁所以咧呢個 B sharp 其實就係一個 C 音啫嘛。咁 C 音高半度，我哋會好明顯就係一個 C sharp 嚟嘅。咁一個小調先會出現，所以我哋會揀呢個叫 C sharp minor。好啦，咁繼續落去翻呢度啦。第3題啦，又係寫晒啲 sharp 出嚟先啦。A sharp、C sharp， 跟住呢個 G sharp、E sharp、F sharp、A sharp 重複咗 ignore，G sharp 重複咗又 ignore 佢啦。哇，見到齊晒喎，其實係咪啊？咁我哋有呢個第一個 sharp 啦 ，F sharp。跟住然之後第二個 sharp C sharp 齊咗啦，跟住然之後咧第三個 sharp G sharp 都齊埋啦，第四個 sharp D sharp 有冇咧？今次冇出現，但係連個 D 音都冇，咁所以有保留嘅，括住佢先。繼續啦，跟住 A sharp 有冇咧？有喎，第5個 sharp，第6個 sharp E sharp 有冇咧？都有喎，都齊埋喎。咁然之後繼續啦，睇埋落去，剩低 B sharp 有冇出現過 ？B sharp 呢個就冇啦。咁我哋去到呢度，同埋 E sharp。記住睇大調嘅 sharp 嘅 key 咧，就係最近嗰個 sharp，and then 升高半度嘅，所以咧我哋望一望 E sharp 升高半度就會等於 F sharp，咁我會揀 F sharp major 啦。你話有冇可能係小調咧？其實都有可能㗎，但係咧我哋最主要睇一樣嘢，就係第6同埋第7音有冇喐嚟喐去任何嘢。假如佢係一個小調的話，你總會揾到一啲好似 B 咁樣咧奇怪嘅 sharp 喺度，或者奇怪嘅 natural 喺度。OK。繼續我哋嘅3.4啦，呢題就係做 scale 啦。最簡單嘅方式一定係我哋先寫晒啲音出嚟嘅。呢個中音譜號咁又寫晒俾你先啦。G flat、A flat， 跟住然之後 B flat， 跟住呢個係 D flat、E flat， 同埋最尾 G flat。好啦，scale 咪點解要叫 scale 咧？就係一個音一個音咁樣逐個音上啊嘛。咁所以我哋補翻啲窿俾佢先。A、B、C、D、E、F、G 呢個 B 同 D 中間，咁好明顯一定係 C 啦，咁唔係 C 嗰啲可以基本上否咗佢噶啦。咁然之後咧，中間 X 呢個咧 E 同埋 G 中間好明顯就一定係 F 啦。咁好啦，最關鍵嘅位置就係究竟佢有冇 sharp 有冇 flat 咧？呢樣嘢就係我哋需要搞清楚嘅嘢。好嗱，咁我哋由翻上邊開始睇啦。首先搞清楚個 G flat major 嘅 key 先，我哋望清楚 G flat major 究竟係有啲乜嘢嘅 flat 啦。咁就係其實好簡單。咁有背的話咧，我哋好明顯就好容易講晒出嚟噶啦。G flat major 我哋睇翻係筆記咧，其實個 circle of fifth 嗰度咧寫得好清楚嘅。當然啦，你去考嘅時候，你慢慢寫翻晒出嚟，都係一定有時間嘅，2個鐘點都足夠你做嘅。好啦。呢個係 F 咧，喺呢個 key 度係冇 sharp 又冇 flat 嘅，咁所以我哋會揀呢個係 F 音嚟嘅。如果你真係要寫的話咧，順便寫埋俾你哋啦。呢個 G flat major 咧，其實係有6個 flat 嘅 ，B flat 啦、E flat 啦、A flat 啦、D flat 啦，跟住然之後咧G flat 啦，同埋我哋最尾嘅一個 C flat 嘅。F 呢度其實係冇嘅，咁所以我哋會揀呢個。好，去到 Y 呢度啦，見唔見到呢個其實已經寫咗 C flat 啦，咁我哋會揀翻呢個答案就啱啦。千祈咧，其實咧，你一開始都冇可能會揀呢個 B， 同埋冇可能揀 D， 因為佢必須係一定要順住每一個音，你唔可以 skip 咗個音嘅，所以 B 同 D 中間一定係個 C 嚟嘅。同樣道理 ，X 個題都係啦。去到我哋嘅3.5咧，我會形容呢個題咧係基本上成份卷最嘥時間嘅地方嚟嘅。當然啦，你好多時間嘅，逐條去試，我都建議你 check 卷嘅時候可以做呢樣嘢嘅。否則咧，你揾到個好明顯有力嘅錯嘅答案嘅 proof 咧，咁我哋就去噶啦。好啦，而家有啲時間，我哋第一題講解得仔細少少啦。首先 minor scale 咧，要記得首先我哋 keep 翻我哋 scale 嘅 notes 啦。要背一背嘅 pattern 先。首先咧，就係上去嘅時候，佢每一個音嘅 interval 係乜嘢？我哋抄翻低先。W W H W W H W W，OK？呢個係上去嘅時候，落翻嚟咧一模一樣。W W H W H，跟住然之後 W。
OK，咁我哋對翻呢樣嘢先，呢個係拆咗。呢樣嘢係我哋上去同落去嘅 pattern 固定必然相同嘅，除非第6、第7音係會有喐過其他嘢，咁呢個就牽涉住 minor，我哋有3個性質，就係呢個嘅melodic、harmonic 同埋我哋所謂嘅 natural minor。OK，咁我哋逐個睇下佢啦。先睇高音譜號先啦，睇高音譜號呢個 C 啦，呢個 D sharp 啦。咁啊睇下，咦已經點解落去嘅時候已經唔同咗咯喎？呢個係咩嚟㗎？呢個係咪 whole step 嚟㗎？好明顯已經超過咗 whole step 啦，咁所以唔啱啦，我哋唔揀呢個。轉個顏色。咁先睇呢個低音譜號啦。低音譜號呢一個 E 音，呢個跟住我寫埋啲音先啦。好啦，咁咧我哋其實出一次咧，基本上咧都對得晒，咁啊啱嘅。同埋呢啲睇得快啲咧，你做得多就自然睇得快嘅。咁我哋會揀呢個答案嘅。咁而家啲時間講解埋後邊嗰啲啦。如果佢係一個中音譜號咧，咁呢個係 middle C 啦，記唔記得？咁middle C 嘅話咧，呢個就係 D，呢個係 E sharp 嚟㗎。咁我哋已經又超出咗呢個 whole step 嘅限制啦，都唔係 whole step 嚟嘅。跟住呢個又查得啦。好，繼續次中音譜號。middle C 喺呢度啦。咁如果呢個 middle C 嘅話咧，C 第一個音，呢個係一個 B 音做一個 starting point 嘅 B，and then C sharp。好，揾翻啲問題先啦。如果睇得快咧，我哋係寫翻晒啲嘢先。B 去 C sharp 係一個 whole step 嚟嘅。跟住咧 C sharp 去 D half 啱啦。跟住然之後 E 去 D 係一個 whole 都啱啦。E 去 F 咧，好可惜咧，就係一個 half 嚟嘅。咁所以呢個位置唔啱啦。咁我哋又揀唔到呢個啦。好啦，下邊嗰 B 同埋 C 嗰兩題咧，咁就去快少少啦。首先睇下高音譜號先。呢一個係一個咩嚟嘅咧？呢個係一個 C flat 啊，C flat 去 D。咁呢個係一個 whole step 咧，唔係一個 whole step，係超過咗啦。咁呢個又唔揀啦。低音譜號呢個係咩？呢個 E flat F， 跟住 G flat， 跟住 A flat， 跟住 B。對一對啦，發現唔對路啦。E flat 去 F， 呢個 whole， 呢個跟住咧，呢個係 half 啱啦。跟住呢個係一個 whole， 跟住 A flat 去 B， 呢個 A flat 去 B 咧，咁出現咗個問題啦。A flat 咧，我哋中間仲有個 A 啊嘛，跟住仲有個 A sharp 噶嘛，呢度咧又係超出咗我哋個 whole step 啦，咁所以又係唔啱啦。繼續轉翻綠色。中音譜號 E flat 啦，跟住就唔係呢個 D flat E， 跟住然之後 F flat G flat， 跟住然之後 A， 跟住然之後 B， 跟住然之後 C， 跟住呢個 D flat。咁咧其實咧我哋見到咧就退翻啦。D 去 E 本身就已經係一個 whole step 嚟，但係咧又超出咗啦，咁所以咧又唔啱啦。好，繼續望轉埋個黃色，睇下呢個次中音譜號，記唔記得？呢個係 C 音啦。咁我哋當然排除法你可以調轉咗呢個先嚇。但係唔係嘅，我哋都要認真對一對的話咧，係啦。C 喺度啦，咁所以呢個係一個乜嘢嚟嘅？呢個 B flat 啦。你寫翻晒啲音啦，其實就係一個好完整嘅 pattern 嚟嘅。繼續啦，轉翻紅色，最尾嗰啲題啦。睇一睇啦，高音譜號先啦。B C sharp D E F sharp G A sharp B。好啦，我哋就咁對咧。其實咧發現有少啲前面都啱晒嘅。我哋揾前邊呢個咧，有一個問題喺度。有冇見到咧？呢個係咩？呢個係一個 half。
，and then 呢個係咩嚟嘅 ？G 係 A 本身一個號，而家係大過個號。咁但係咧，你唔好差忽咗佢呢個 G 喎。記唔記得講過上邊咧有呢3個模嘅？我哋諗一諗佢。咁啊，呢個原來第6、第7音咧，1、2、3、4、5、6、7咧係會有高半度嘅習慣嘅。咁啊，如果視乎佢係咩 minor scale 啦，咁我哋而家睇下，第7音會升高半度嘅，就係我哋典型嗰啲叫乜嘢？harmonic minor 啦。OK， 上行第7音升高半度，咁所以咧正確答案係呢個啦。咁你問咧話咩？除非好有信心啦考試，否則咧我建議如果有時間 check 卷嘅話，我哋都係 check 一次剩低呢3個。去到3.6啦，咁啊又係啦 scale 啦，咁啊睇下最主要佢考咩 scale 啫 ？chromatic scale 係乜嘢嚟啊？半音階啊，半音階咧，咁啊就係每一個好似鋼琴咩黑鍵白鍵全部撳晒佢就可以啦。咁咧但係小心個寫法咧，就通常佢就會考你呢樣嘢啫。我哋先列晒啲音出嚟同你解釋一次啦。好啦，見唔見到咧？其實咧呢度咧我哋有3個 B 啊嘛，咁好明顯咧可以圈到係錯嘅。點解咧？因為通常嘅寫法咧係永遠都係 A 啦，跟住咧其實仲有 A sharp 嘅。佢雖然咧佢個 enharmonic equivalent 咧係一模一樣係啱嘅，但係咧佢寫法唔同咧就係錯噶啦喺 scale 嗰度。咁所以咧咁樣會先會啱嘅。好，咁繼續啦。咁啊 B 呢個啦，咁我哋又係 chromatic scale 啦。咁啊〜好，望一望啦，呢個係咩嚟㗎？呢個 E flat 啦，呢個 E flat，咁然後呢個 E double flat 啦，跟住呢個 D flat 啦，呢個 C flat 啦，咁又係啦。記住咧，嗱你上去咧就可以係要開始有4、5、6嘅，但落去嘅時候咧係唔得嘅，落去就得一個音嘅啫。咁所以呢個寫法係乜嘢咧？咁所以呢個寫法首先咧係要寫個 D natural 嘅 ，OK。咁所以呢個又係揀 false。到3.7，嗱呢3題送分題啦，好明顯背書嘅啫。我哋 keep 翻去我哋嘅 note 咧，又係第9 part，見唔見到列晒咧？1、2、3、4、5、6、7嗰度出嚟。咁我哋又睇下啦。嗱 D major 係 dominant，即係第5個音啦。咁啊數下手指啦 D、E、F、G、A，OK。咁啊佢咪有個 A 音咧，係 A 音嚟嘅，咁啊揀 true 啊。咁啊記住咧，做啲題嘅時候咧，除咗數手指之外咧，睇埋佢調 D major 兩個 sharp。F sharp、C sharp，咁咧喐唔到個 A，咁所以就 A 音嚟嘅。好啦，繼續 F sharp minor 嘅 submedian 係乜嘢嚟嘅？第6個音啊 ，OK，F 又數下手指啦。好，1、2、3、4、5、6係應該係 D 音嚟嘅。咁啦，咁考慮埋佢 F minor 究竟有幾多個 flat 咧？呢個咁我哋又考慮埋呢樣嘢先啦。F minor 咁我哋 keep 翻喺個水果 fifth 嗰度啦，睇下啦。咁啊 F minor 咁啊有4個 flat 啦，就係 B flat 啦、E flat 啦，跟住然之後 A flat 同埋 D flat 嚟。咁咧又見到有 D flat 嘅，所以咧係啦，呢個會揀 true 嘅。好，繼續啦。咁啊 supertonic 啦，又係啦，睇翻個 notes。哇 supertonic 第2個啫嘛，係咪？咁然之後咧，我睇下先。supertonic E 咁咪就係 F 啦，咁啊 E flat minor 啦，OK 又對下 E flat minor 究竟有啲乜嘢啦 ？E flat minor 好，我哋望一望先。E flat minor 咧會見到有1、2、3、4、5、6，哇有6個 flat 嘅喎 ，OK 咁啊有6個 flat 咧，咁啊先列晒出嚟先啦 ，B、E 跟住 A。跟住然之後 D， 跟住然之後 G， 跟住同埋呢個 C 啦。咁你見到呢個係咩音嚟嘅？其實呢一個係一個 D 音嚟嘅。咁啊 D 有冇 flat 咧？咁啊有 flat 啦，梗係。咁呢度冇，咁我就會揀圈嘅 false。去到第4 part interval 音程啦。咁我哋音程咧其實咧有個 template 嘅。考試又係啦，2個鐘大把時間，我哋不如就抄翻啲有用啲嘅嘢啦。咁我呢度準備咗俾你咧。係啦，咪望一望呢個啦。好啦，呢個解釋下呢個表做啲咩先。其實好簡單，左手邊嘅我哋寫1、2、3、4、5、6、7、8、9、10、11、12、13、14。OK， 好啦，右手邊嘅我哋寫3去到13，咁然之後好似我咁樣啦，4個，即係話4個、3個、4個咁樣揀開，跟住寫翻2、3、4、5、6、7、8俾佢就可以啦。我哋呢個表有咩用咧？原來其實數 interval 咧就萬能嘅，做幾多題都基本上唔會錯噶啦，即係除非數錯手指嘅啫。咁我哋實際上點樣應用咧？我哋一於試下啦。我哋翻嚟呢個
試卷先。叫 interval 咧，我哋好緊要嘅就係咧，佢係一個咩音？咩音咩意思咧？即係我哋唔可以因為佢嘅 enharmonic equivalent 咧，就可以當咗佢下另外一個音。佢嘅寫法係乜嘢咧？就必須要跟住佢嘅。OK 嗱，咁啊第一題啦，我哋嚟講呢個係一個 B flat， 然之後呢個係一個 F。好啦，咁啊 B flat 去 F 啦，我先唔理佢襟唔襟棚先啦。咁啊 B flat 去 F 啦，咁係乜嘢嚟嘅咧？好，拎翻個另外一個 template 出嚟先。拎翻個鋼琴出嚟，呢個又係幫到手嘅。好啦 ，B flat 去 F， 呢個係 B flat 啦。好咪edit 俾你睇。嗱 ，B flat 喺呢度，係一個 F 音。記住，我哋唔可以調轉數，呢個係完全唔得嘅。我哋咧一定要由低開始數起，低音而家喺呢度，我哋就一路咁樣數過去。OK， 好啦，咁咪計頭計尾數有幾多個半度？一個、兩個、三個、四個、五個、六個、七個、八個。OK， 我哋而家有8個嘅半度，咁我哋咧就翻去呢度先啦。嗱，先寫低先，8個半度。OK， 8個 semitone。好，跟住去呢個。去翻呢度，呢個5度嚟噶嘛，咁我哋有8個咧就會見到啱好 fall on 呢個中間嘅，咁又係啦。嗱，見到4個咧，我哋永遠都係同一個模式嘅，即係見到4個數字，一定係大小跟住同埋增減，跟住咧如果見到3個咧，就係中間呢個 perfect 同埋前後嗰個咧就係增減嚟嘅，augment 同埋 diminish 嚟嘅。OK，咁而家第5個 interval 呢個嘅8個 semitone， 呢個就係一個 perfect fifth 嚟嘅。咁我哋翻嚟到啦，咁啊解決咗 perfect fifth 啦，咁我哋首先有啲可以交叉啦，一定冇 major fifth 啦。咁啊，你話11度、12度，哇！呢啲點樣計出嚟咧？其實又係啦，呢度寫咗嘅。我哋8度咧，即係已經去到呢度已經係極限啦。雖然咁咧，但係其實咧去到9咧，我哋永遠都係加2減2嘅，明唔明？減7加7嘅 ，OK， 咁即係襟棚2咧就係加個7咧就等於9度嘅。咁啊襟棚3咧就加個7咧等於10度嘅。咁我哋而家即係少少嘢，我覺得個計數機出咗冇乜所謂嘅。咁我哋睇下啦。我哋而家有幾多咧？呢個5度啊嘛，咁5係襟棚加個7啦。咁係乜嘢咧？12。係啦，咁11查得啦。minus 12有冇可能會發生咧？係冇可能會發生，因為冇大小噶嘛，記唔記得？有得3格啫嘛。OK，咁變咗西淨得翻呢個答案啦。好，咁我教拉中提琴、小提琴嘅，咁我哋仲有一個簡單暴力方法可以解決到嘅，咁我哋一於睇下啦。好，呢個係我哋嘅指法表 B flat and F 啊嘛，係咪啊？咁其實咧，我哋同一格嚟嘅，有冇發現？即係我畫俾你睇。OK， 好。呢度我哋同一隻手指可以撳晒，我哋拉琴咧同一隻手指可以撳晒嗰啲咧，我哋就叫做一個 perfect fifth 啦。OK， 就喺隔離線啱好對住。咁咧我一直用呢個方法咧，咁就好快可以解決到呢啲問題。咁樣否則咧，我哋就繼續數下手指咧，用呢個方法都可以準確地做到嘅。好啦，咁繼續下一題。咁呢個係究竟做啲乜嘢咧？好明顯而家答案俾晒6度啦，全部都係咁啊！呢個 A flat 啦，呢個 F 啦，咁然之後咧 A flat F 咧6度啱好咧，我哋4個答案都係 possible 嘅，冇一個西手住先嘅。咁我哋又數下手指啦。好，去翻呢度先。A flat 去 F，OK？A flat 去呢一個 F， 記住永遠去向上走。咁我數下1、2、3、4、5、6、7、8、9、10，好啦，10個 ，OK， 咁咪揾翻個表啦。10個6度先啦，首先去翻，咁8、9、10、11，咁呢個減少大增，好啦，咁我哋就變咗咧係大啦，所以就變咗大6度啦 ，major 6啦 ，OK。好，繼續啦。咁當然啦，拉琴又係有另外一個方法我去處理一直做嘅時候。咁我見到呢個咧 A flat and F 啊嘛，我哋揾翻個音出嚟先啦。A flat and F， 記住咧，如果手指咧係唔黐住啦，即係要中間仲隔咗一嚿嘢啦。咁呢個咧6度咧就會叫做一個大6度嚟嘅，又係一個用拉琴嘅方法可以好快解決到嘅一樣嘢。
但係咧都係建議大家認真啲，慢慢數翻上去啦。始終2個鐘大把時間，慢慢做啱晒佢，考得高分啲好過。繼續咁啊，呢個係一個咩咧 C 音啦，跟住呢個係一個 F sharp。C 去 F 呢個 C 去 F 係咩 interval 咧？呢個係一個4度嚟嘅，咁啊啱唔啱咧？都啱啦。咁啊會唔會係 compound 咧？好明顯唔會啦。好 augmented 係 perfect 咧，咁我哋又望一望先喎，數下啦。C 去 F sharp， 好拎翻呢嚿嘢出嚟先。C 去 F sharp，C 去 F sharp，OK。1、2、3、4、5、6、7，7個半度咧，咁我哋又揾翻啦。呢個係4度啦，係啦，咁啊4度，咁啊7個，即係咩咧？呢個減啦 diminish 啦，跟住呢個係一個perfect 啦，跟住然之後 augmented 啦，增嘅 ，OK，咁啊增4度啊 augmented fourth 啦，我哋會揀 ，OK， 好，咁又係啦，拉琴咧又係有個簡單方法，咁啊當然啦，識拉琴嘅都建議你可以睇一睇嘅。咁啊 C 啦，啱先有咩啊？我哋有一個呢個同埋一個 C sharp 嚟噶嘛，係咪先？睇清楚啊，唔係 C 同埋 F sharp， 好，咁啊就係呢個 C 同埋呢個 F sharp。咁記住咧，如果拉琴的話啦，呢個4度啊嘛。如果中間咧係手指黐埋一齊咧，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augmented 嚟嘅 ，OK。咁咧，假如佢有 F 啦，咁中間我哋手指唔使黐埋，有一個 space 喺度嘅。咁呢個咧就係叫一個 perfect fourth， 通常都係咁啦。OK， 好，翻嚟。好，咁啊，翻嚟我哋呢度嘅4.2啦，又係做 interval。咁啊，佢嘅圈 major minor 嗰啲都係嘥氣啫。揾晒佢正確答案，咁啊一定萬無一失啦。咁我哋做啦 G。A flat right， 咁跟住啦，咁啊 G 同 A flat 係咩關係咧？咁啊2度啦，咁啊2度，咁啊佢哋差幾多咧？計頭計尾呢個唔使鋼琴啦，係嘛 ？G 去 A flat 咁啊差兩個半度啫嘛，咁2個半度嘅2度，咁就好明顯係一個 minor 嚟㗎啦。OK， 好，咁啊又望一望啦，我哋呢個去翻嗰度先。好，冇錯，好啦，2度見唔見到2個，咁就係一個 minor 嚟嘅。好，第二題 C sharp， 跟住一個 G， 好啦 C 去 G 係幾多度咧？呢個係一個5度嚟嘅，咁啊5度咧又研究下啦，係嘛？去翻呢度鋼琴 C 去 G 啊嘛，係嘛？咁咪睇下點寫啦 ，C， 唔係呢個係 C sharp 去 G， 應該呢度，跟住去 G 音，1、2、3、4、5、6、7個半度喺度揾翻5，咁啊呢個係 perfect， 中間係 perfect， 上邊呢個係 diminish 嚟嘅，咁所以我哋會揀 diminish 啦 ，OK。好，咁啊繼續啦 ，C 嗰題啦，呢個係 C sharp， 跟住呢個係 E 係啦。By the way 咧，我哋呢個 clef 咧嗰啲咧要非常清楚，有陣時咧伏嘅位置咧就喺呢度啦。好，繼續啦 ，C sharp 去 E，C 去 E 本身已經係呢個3度啦，咁啊 C sharp 去 E， 咁就數下啦，咁啊唔使畫俾你睇啦 ，C sharp 去 E， 1、2、3、4， 4個半度。咁啊3度入邊嘅4個半度咧，咁就係一個小3度嚟嘅，咁你會揀 minor， 就係咁簡單。4.3 一模一樣，都係我哋要揾翻晒所有嘢出嚟啫。咁啊數下手指咧，基本上唔難解決嘅。寫下啦 ，C sharp， 跟住然之後咧 diminish 7 OK， 咁我哋啦 C sharp diminish 7， 我哋又睇下咯喎。7度減7度。減7度，我哋睇下點樣先。減7度係要數10個半度嘅 ，OK。咁我哋本身由沙丁方向 C sharp， 咁啊10個半度點樣數咧？睇住啦，1、2、3、4、5、6、7、8、9、10，咁你會得出嘅結論咧係 A sharp 或者 B flat 嘅。嗱，好啊，呢個時候要小心啦。你寫 A sharp 同 B flat 係可以完全唔同玩法嘅。點解咧？因為我哋好緊要嘅就係要知道佢嘅 starting note 係乜嘢。C
去一個7度 ，OK，C 去一個7度，佢必須係一個 A，唔係必須係一個 B 嚟嘅。點解咧？因為 A 嘅話咧，我哋去 A 我哋變咗係得翻6度嘅，但係 B 咧係會變有7度嘅，所以個呢個咧 enharmonic equivalent 喺呢個 topic 度咧係非常重要嘅。OK，咁我哋會寫係咩咧？寫 B flat 嘅。好啦，咁我哋睇下啦。咁啊 B flat 點樣寫咧？咁啊呢度啦，咁我記住要補翻個 flat 俾佢啦。好，繼續咁啊 compound major third 啦，major third 首先呢個 A flat 嚟嘅 major third 係點樣咧？咁啊 major third 我哋又睇翻呢度啦。好，3度 major 即係5格啦，5個半度啦。咁啊我哋 starting note A flat， 好1、2、3、4、5係會停喺 C 音嗰度嘅。好啦，咁我哋一個 C 音嚟啦。咁咧話我寫呢個得唔得咧？係唔得嘅，點解？因為 compound，所以我哋要寫呢一個 OK。好啦，咁啊繼續6度大6度，用翻呢個表咧，你只要寫晒出嚟，基本上都唔會錯。大6度，好啦，係咩嚟嘅咧？係10個半度嚟嘅。好啦，咁我 start note 喺邊度？係 F flat，F flat 就係 E 音啦。好1、2，睇翻幾多個先？大係6度啊嘛，好冇？OK， 10個。好啦，咁翻嚟。好1、2、3、4、5、6、7、8、9、10 OK， 會得出咗 D flat 或者 C sharp 嘅 OK，D flat 或者 C sharp 嘅。咁你究竟係點樣？係邊一個咧？又係啦，我哋要由 F 起計嘅6個音。好 F G A B C D， 所以應該係要寫 D flat 嘅呢個嘅 OK。繼續 minor second 小2度啦，呢個最輕鬆，呢個 B flat starting point 啦。跟住2度啦，小2度咧係2個半度嚟嘅。咁啊 starting note 係 B flat，跟住就1、2咁，所以應該係一個 B 音嚟嘅。咁咧，但係又係啦，有人會話咧，哇咁咧邊個唔啱咯？冇錯，咁我哋又係要考慮呢個 enharmonic equivalent 嘅問題嘅，所以我哋要寫法要寫 C flat，係唔可以寫 B。OK。咁我哋會點樣寫咧？就會寫呢度啦，跟住俾個 flat 佢就係咁啦。去到我哋嘅第5 part 啦，呢個係做 chord 嘅和弦嘅。好啦，咁啊通常呢啲咧就係又係送分題啦。咁啊點做咧？咁啊考嚟考去咧5級啊都係考1、2、4、5嘅。咁啊最緊要就係啦，我哋寫清楚晒所有嘢。第一件事 Step 1， 決定個 key 先嘅，一個 flat F major 或者係咩小調咧 ？D 小調。咁咧通常係點樣睇咧？咁啊睇下有冇咧？通常小調啦，第6、第7音咧係會有升高或者還原嘅狀況出現嘅。咁啊好明顯呢度冇啦。咁我哋先當佢 F 啦。咁啊你見到起音、原音都係 F 音嘅，咁啊更加肯定佢係一個 F 大調啦。好啦，咁啊決定佢係咩 chord 咧？其實就好簡單嘅。我哋寫晒啲音出嚟先，1、3，跟住然之後 F B。好啦。咁啊，知道一調啦，咁我哋要列翻啲嘢出嚟，睇住啦。嗱，咁寫呢個基本上都足夠噶啦。咁我哋補翻啲音落去先啦。第一個即係我哋寫翻個 chart 出嚟，咁咪自己做嘅時候寫得清楚啲，揾張原稿紙。好啦，跟住就補翻啲羅馬數字落去1、2、3、4、5係啦，咁我哋唔使考3嘅，咁啊順便寫埋啦。好啦，大細階咧都係我哋停留喺呢個階段咧，係唔使知大細階住嘅，咁所以我哋全部先去大階先啦。好，咁啊對下啲音啦，噠噠噠噠噠噠。好嗱 ，B flat， 跟住 D、F 呢啲音咧，我哋可以 ignore 咗佢先嘅。點解咧？因為我哋啲屬於咧非正拍嘅音啦，或者叫所謂裝飾音啦。如果你後邊會考咧，你會記得呢個係一個 passing 嚟嘅。OK，passing note。咁我哋 B flat、D and F 會 form 到啲乜嘢咧？揾一揾。哦，原來係4號 chord 嚟嘅，咁咪寫呢個4啦。好，跟住 E、D、C 又係啦，非正拍音先 ignore 咗佢先，除非真係 form 唔到 chord。C and E 會有咩可能性咧？咁就嗱，我用翻呢個顏色啦，一係就呢個啦，一係就呢個啦。咁咧，咁啊3號好明顯咧，佢唔使我哋寫啦，咁我哋就會寫5喺度嘅。繼續，好啦，呢個係咩 G， 呢個係 B flat， 呢個係 G， 呢個係 D。咁啊，
G B flat D 會 form 到啲乜嘢咧？呢個啦，咁就俾2號啦。繼續 B flat D E F 又係 E ignore F D B flat 咁啊 B flat D F 咁啊，好明顯就係4號嚟㗎啦，即係對翻啲音啫，最主要係。好，繼續啦 F A C F F A C 咩嚟嘅？呢個1號 chord 啦 ，OK 1 chord。咁啊，最主要啲題嘅冇乜技巧嘅，真係你寫翻晒啲音，跟住睇下有啲咩音可以 ignore。咁啊，通常令到你 form 唔到 chord 嗰啲咧，你可以先 ignore 佢先嘅。咁啊，但係如果你有溫埋啲裝飾音嗰啲咧，咁啊更加清楚點解要 ignore 咗佢哋啦。咁就去到5.2啦，5.2就仲簡單啦，佢俾埋個調你添啊，直情。咁就第一件事啦，又係好似啱先咁列晒出嚟啦。咁啊〜寫翻啦，我又係補翻啲羅馬數字俾佢。好啦，咁我哋通常由尾開始睇起啦。點解咧？因為而家睇 cadence 中指式啊。咁啊，要背嘅就係咩咧 ？imperfect 啦，即係任何東西去呢個5啊。咁啊，perfect 係乜嘢咧 ？perfect 咧就係5去1啦。Plagal 咧 ，Plagal 係就係4去1嘅。咁我哋基本上決定咗最尾個 chord 咧，咁就大概已經明白咗佢係乜嘢㗎啦。咁我哋又睇一睇啲音啦 ，D F sharp A D，OK，D F sharp A 係咩嚟嘅？5 chord嚟嘅。咁啊5 chord係 G major， 好明顯咧就係 imperfect。OK， 繼續啦，咁啊 D 大調啦，又係啦，列晒啲嘢俾佢先。好啦，咁啊先嗱慳時間的話咧，咁就直接列最尾個 chord 先啦，跟住然之後其他補翻俾佢啦，跟住啊4 chord 啦，好啦，又係睇最尾先 D， 跟住 D， 跟住 F sharp， 好啦 ，D 同 F sharp form 到啲乜嘢咧？咁啊好明顯就係得1嘅啫呢度，咁啊寫埋啲音俾佢啦 ，C 呢個 A。A C sharp 2係乜嘢嚟嘅咧？係5 chord，咁啊5去1，好明顯就係一個 perfect cadence。去到我哋嘅5.3啦，咁啊呢個難度提高咗少少啫，咁啊都係唔使俾佢嚇到嘅。第一件事揾翻個 key 先 ，A flat major，OK，咁我哋又補翻啲係嘛？咁啊其實呢個有少少技巧啦，係咩咧？咁你會見到咧，你平時咪要即係要背咩 key signature 嘅，其實成份卷咧，你翻前翻後咧，你總會揾到 clues 俾佢嘅。佢都寫埋 A flat major 俾你咯，咁咪俾咗4個 flat 你。咁你前邊個 part 咧，第3 part 咧，你有啲咩唔識咧，你去後邊總會揾到少少 clues 嘅。OK，咁啊俾1-2分你執翻都好。好啦，咁啊又係啦，補翻啲 chord 俾佢先啦。好，咁我哋又 name 翻啲 chord 出嚟先啦 ，C 跟住 A flat， 跟住 A flat 重複咗唔寫啦 ，E flat， 好 A flat C E flat， 咁啊呢個係1 chord 嚟啦。咁你講啲數字係寫到啦，但係啲 A B C 係乜嘢嚟嘅咧？簡單啲嚟講咧，其實就係將我哋隔離啲 chord 咧 A B C 見唔見到？邊一個音咧擺喺最低呢個位置咧？咁你就係寫 A、B、C 嘅邊一個？咁而家呢個情況係 C 嚟嘅，咁我哋 focus on 呢度，咁咧好明顯咧，我哋要寫1 B 嘅 ，OK， 就係呢個啦。繼續，咁我哋 B 嘅 part 咧，我哋睇下個 chord 啦又，咁啊都係寫翻晒啲音出嚟先啦。B flat F， 跟住 D， 咁啊呢個重複咗啦，咁啊 D。揾一揾先，呢個 D flat by the way， 好，跟住揾一揾先，揾下有冇咩 chord 啦。啱先寫漏咗，咁啊呢度 E chord 補翻俾佢先，咁啊呢個係 E 嚟嘅，好啦 E，咁啊底音係咩嚟嘅 ？D flat，
D flat 咧，咁就係中間 B 呢個嚟嘅，咁所以係 2B。好，繼續落去啦，咁啊都係非常簡單啦。A flat 跟住 E flat 跟住 C 跟住呢個 E flat， 好 form 到啲乜嘢咧？一 chord 底音係咩 ？E flat，E flat 即係 C， 一 C 就係咁簡單啦。咁啊呢幾題。好，第六 part 咧，呢個就係啦，字詞解釋呢啲咧，咁就睇下你個人掂個樂器睇份譜聽歌夠唔夠多嘅啫。咁啊唔夠多的話，咁冇辦法啦，總有3-4分係要送俾佢嘅，咁就係呢幾分啦。咁啱拍開片啦，咁我就順便講埋啦，即係當教下呢啲樂理 course 啦。stringendo 咩嚟咧？咁通常我哋拉歌啦，你會見到咧，想加速嘅時候咧，會見到寫 stringendo 嘅。有陣時咧，佢就會就咁寫咧，跟住咧就會加速啦。gradually getting faster。好，doloroso 係咩嚟嘅咧？呢個咧好啦，sorrowful 啦，呢個咁樣。呢啲又係啦，你睇得明咧，咁就睇得明。你睇唔明都話冇辦法，都唔可以要求太多話。我一定可以 guarantee 幾分攞到喎。表就係有得背嘅，但係你係咪真係幾千個字可以背到晒先 ？OK， 好啦，繼續啦。呢個 Messi 咩嚟嘅咧？咁就 at a moderate speed 嚟嘅。OK，當然啦，你背得啱晒，非常開心。但係背唔啱的話，啲3分算啦，放棄俾佢。其他 part 攞得啱晒，75攞到72分，你都係攞到最高分嗰度。OK。繼續啦，呢啲裝飾音嗰啲咧送分題啦，好明顯。好，呢個見唔見到咧？呢個係 G 音，呢個係 F 音，中間有一大堆咧10101010，哇！咁呢個係乜嘢嚟嘅咧？當然啦，呢度咧係有個 turn 喺度嘅，但係咧前邊都唔好忘記咧，仲有1、2、3有3組嘅嘢喺度。咁如果後邊呢嚿嘢自己一個出現咧，呢個就係一個 turn，但係咧。我哋前面有1010，咁所以呢個係一個 trio 嚟嘅。trio 咧通常我哋會中意加埋個 turn 喺後邊嘅。OK，好，繼續落去啦。呢一嚿嘢係乜嘢嚟嘅咧？我哋叫做 modern。喺 upper 定 lower 係咩意思咧？就係而家係 G， 呢個係 G。upper modern 咧，佢係一個 A 嚟嘅，中間呢個音。如果係 lower modern 咧，佢係一個 F sharp 嚟嘅。咁呢個就係F sharp 啦，咁好明顯就係揀 lower modern 啦。咁你問啦，lower modern 同埋 trio 有咩分別咧？即係 modern 咧，其實通常都係1下嘅咧。trio 咧就係2至3下以上嘅。OK， 咁唔可以太少嘅。好啦，繼續去6.3呢一 part 啦。咁又係一樣啦，啲你送分俾考試局嘅題嚟嘅。識就識啦，唔識就係啦，冇辦法。順便學開啦，咁我哋睇下埋 past paper 學埋佢。OK，arco 咧意思用共拉，咁點會咧 pluck the strings 咧？錯啦，咁呢個就 marimba 咩木片琴啊？咩叫 definite pitch 咧？即係平時我哋敲下台咧都叫 percut 噶嘛。咁但係咧佢哋整唔到個 scale 出嚟，即係除非你專登編排過啦。木片琴咧，咁你打到個 scale 出嚟嘛。咁所以呢個就叫一個 definite pitch 啦，有固定嘅音嘅。咁所以我哋呢個就會俾個 true 佢嘅。好，講 English 咩嚟咧 ？English horn 咁呢啲名咧要特別背下佢嘅。你見佢話 horn 一定係 brass 咧，咁就唔啱嘅，係 winds 嚟嘅。OK，呢個係一個簧片樂器嚟嘅。呢個自己要記住佢啦。咁所以我哋俾 force 佢。D 中提琴係一個 transposing instrument，梗係唔係啦。呢個係一個 viola jokes 但係佢就絕對唔係一個 transposing instrument 嚟。transposing instrument 睇多次啦，咩意思咧？你望到呢個音咧，但係你唔係拉緊呢個音，最主要就係咁樣啦。你而家中提琴望到呢個音就拉呢個音，就係咁啦。OK，咁所以呢個係 force。繼續 trumpet 係咪有一個 higher range than the horn in F 咧？最主要係乜嘢咧？佢個 range 啊，佢音域啊，佢問 trumpet 嗰個高音咧係咪會高過 horn 嘅高音？你問我知唔知咧？真係要查過先會同你講到係最高嗰個音係咩音嚟嘅。但係你唔難估到呢樣嘢，你順便就科普下啦。
好啦，咁啊 standard 嘅呢個 trumpet 啦，其實咧最高嘅音咧可以去到 E6或者 F6嘅。嗱，咁啊 horn 咧，咁啊 horn 都睇埋啦，咁啊最高嘅音咧，通常個 range 啦可以去到 C6嘅。咁你見咁 trumpet 真係高啲喎 ，OK，咁啊俾佢 true 佢啦。嗱，咁啊最尾啲拍咧，呢個係講 music in context，即係咩咧？乜嘢都有，即係炒埋一齊。咁啊呢個容易攞分嘅嚟講，咁啊逐 part 睇啦。份譜先唔使睇佢，一開始直接睇第一題。好，佢問你巴八，咁我就睇巴八啦，5、6、7、8 OK。好，咁啊左手鋼琴 part，咁佢問你邊個譜號係啱啦，會寫啲嘢啦。咁咪對一對啲音先啦，直接呢個係 D， 呢個 F sharp， 呢個呢個 A， 呢個 F sharp， 呢個係 D。好啦，咁啊望一望啦。首先啲音啱唔啱先啦，全部對一次最方便啦。咁啊通常都啱嘅，佢唔會玩你嘅。咁啊 D、A、F sharp D，OK，D、A、F sharp D。好啦，咁啊問你係咪 A and B correctly written one octave higher 咧？好啦，又係啦，寫翻 middle C 俾佢。OK， 唔好俾佢嚇到先。A 同埋 B 比佢高1個8度，而家係俾個 middle C below 幾多個 octave 咧？咁啊 C 喺度啦，咁啊 C 另外一個 C 喺度啦，咁啊俾佢低咗1個 octave，再低多1個 OK。咁啊呢個 A 同埋 B 俾佢低1個 octave 先，呢個咧都係俾佢低1個 octave 先。咁所以咧呢個答案係乜嘢咧？咁啊我會俾佢剔佢先嘅。咁啊睇埋其他啱唔啱啦。B 同埋 C， 咁啊通常做呢 part 好多時間，咁我哋逐 part 逐句句子睇清楚佢。好啦，咁啊 B 同埋 C 係咪 one octave higher 咧？咁啊 C 呢個係 one octave higher 啦。咁就好明顯唔係啦，人哋都已經低咗2個8度啦，你仲 hold 翻1個8度唔錯。A 同 C 係咪有 C 咁啊？呢個 one octave higher， 咁啊更加唔係1個 octave。繼續 A、B、C correctly 咁啊錯啦。OK， 通常 A、B、C 呢個咧就會好少發生，咁但係係啦，咁啊當然啦，咁簡單唔好撞，直接做出嚟。繼續 High note is E， 好啦，咁啊真係穩嘅啫。好啦，咁啊數下啲魚骨啦。好啦，最高嘅睇到邊度咧？呢個音。好，可唔可以咁快講答案咧？唔得，因為我哋咧仲要睇下咧，究竟咧有冇音係高過佢嘅，即係通常係會 miss 咗鋼琴呢一 part。呢個 A、B、C、D。D 音嚟嘅嘛，哎呀，唔高唔過 ，OK，咁啊 true， 繼續，咁啊 music should be played at medium speed 啊 ，medium 中等速度 ，presto 好明顯急版啊，一定唔會係中等快噶嘛，係咪 ？OK，first two note 我哋 violin part 小提琴啊，第一個 bar 係 tight note 嚟嘅，第2個音。好啦，咁啊要搞清楚 tight and slur 係乜嘢嚟咧？咁啊又係啦，睇翻佢筆記咧，頭幾版啦。tight 嘅意思咧，就係呢個係 same note 同音嘅。slur 嘅意思咧係 different note， 嗰個係要影響功法嘅。OK， 唔同音，所以而家係咪 tight 咧？唔係，呢個係 slur 嚟嘅。咁所以咧 fourth OK， 繼續 bar 1至3，我嘅 right hand piano staccato。右手鋼琴1至3係咪 staccato 咧？見到短喎係咪啊？點嚟噶嘛？點咧就彈斷啲，即係斷走咧就叫做 staccato 啦。咁啊 true 嘅。OK， 好啦，咁啊繼續 the first note of the violin part 啊，我哋第5個 bar 係要單步。咁啊呢個牽涉到一啲功法嘅問題啦。咁啊第5個 bar 第一個音單步 OK， 呢個係落上，呢個係落弓嚟嘅。呢個咧係上弓嚟，咁啊只有單步啦。咁啊 true 啦。OK， 咁啊 true false true OK， 繼續咁啊我問你邊個樂器咧可以最合適地拉到小提琴，跟住咧仲可以係同一個音，咁好明顯咧啲答案定否得嘅 Timpani 啦，打鼓嘅嘣嘣嘣點會拉到呢個 A 啊嘛？有音嘅，但係你唔通幾十個鼓擺埋一齊喺度打咩？咁啊 double bass 太低音啦。問你 trombone flute 咁好明顯 flute 就會合理啲啦。點解咧？
flute 作為一個木管家族嘅比較高音嘅樂器咧，咁啊同小提琴差唔多定位，咁啊重 boom 咁就好明顯都唔對添啦。OK， 好繼續，咁啊繼續啦。佢問你有幾多 leading note 啊？of the D major 咧，咁啊首先 D major 係咩咧？個 leading note 第7個音，咁就咁啊數下手指啫，咁啊難度嚟嘅 C sharp。咁啊第5個巴出現咗幾多次喺右手鋼琴咧？好，睇先佢話啦，5至8啊，5至8 C sharp 右手鋼琴即係呢行。好，1、2、3、4。好，佢話係咪圈完啦？梗係唔係啦，我哋睇埋上邊呢個先。CD 度1、2、3、4、5、6、7、8，1、2、3、4、5、6。好，咁我哋得出嘅結論咧就係6個嘅，基本上小心啲咧就唔會錯嘅。好啦，last 一題啦，又係啦，寫下啲文字轉換啫。Rhythm and articulation in the violin part of bar 1啊，即係小提琴嘅第1個 bar 嘅節奏啊，同埋長短啊，呢個好緊要啊。articulation 係音嘅長短啊，即係點樣拉咧？呢個係要記住，都要睇清楚。咁唔係完全 the same 喎，係咪 rhythm？ 但係佢冇講過 pitch 喎，所以可以改喎。OK，咁我哋睇一睇啦，呢個好邊度會用翻同一個節奏先啦。咁得一個符合嘅啫。OK，嗱啲音係真係改咗嘅，但係個音嘅長短咧，例如 staccato 啦、啲 tenuto 啊、啲 rest 係全部齊晒嘅。但係 dynamics 都係唔同嘅。咁但係佢有冇問你 dynamics 咧？即大細聲咧冇啊嘛。咁所以 rhythm and articulation is exactly the same on the third bar 嘅，即係3個 bar。好啦，咁啊就係 last 啦。Dotted crotchet 又係啦 crotchet 1拍，俾個點佢，咁啊等於呢個加半拍。佢有1個 bar 有幾多個呢個咧？咁啊考翻你第1拍嘅嘢啦，6八喎。OK，咁啊計下數啊，有6八係咩？6個8分音符啊嘛。咁啊就係呢個咩啊 ？1 and 跟住 2 and。咁喺度3個啦，咁樣所以應該係會擺翻落去，就會變咗2個。OK， 嗱咁啊，今次就解答晒2021年 A 卷嘅 A+M5 級樂理啦，咁啊希望幫到大家。